各位中午同學，咁呢度咧就係44課嘅 Part 11，呢度咧就係講緊嗰啲 dehydration 嘅 exercise。咁首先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嘅 dehydration 啦，佢就叫做2-methyl 嘅 pentane toluol。OK， 咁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有5個碳，咁呢個叫做 pentane 啦。咁 toluol 嘅話咧，即係有個 OH group 咧喺嗰個嘅2號位嗰度。咁跟住咧，亦都有一個嘅 methyl group，咁就係 CH3 啦。咁我哋咧就喺下邊個圖咧，其實就畫咗俾你睇㗎啦嚇。咁有兩個嘅即係情況啦。咁我哋要做嘅時候咧，就要做一個 dehydration 啦。咁我哋梗咗嘅咧，就係嗰個碳咧，駁咗 OH 嗰個咧，就會甩咗個 OH 走啦。咁嗰個 H 可以係點樣甩嘅咧？嗱，咁你要留意下咯喎。咁 around 嗰個主角嘅碳咧，其實佢上邊同埋左邊咧，都各有一個 CH3 嘅 group。咁由於佢哋一模一樣㗎啦，咁所以我哋圈住嗰兩個藍色嘅CH3 嘅 group 咧，佢甩出嚟嗰個嘅 H 咧，應該係 give 到 identical product 嘅。OK，但係右邊嗰個咧，佢就係一個叫做 propyl group 咧，就唔同嘅，咁所以佢就會有另一個嘅即係甩法啦。OK，咁我哋研究下點樣甩先啦嚇。OK，咁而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嗰個 OH group 咧甩完之後，咁我哋左邊嗰個 H 咧就甩埋啦，咁所以成咗個方個 double bond 喺度，咁所以咧佢就會形成咗一個咧即係5個碳為直鏈 double bond 喺1號位嘅，咁佢就係嗰個 2-methyl 嘅 pen1-ene 啦，咁就係呢一個啦。OK，咁第二個嘅畫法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嗰個 OH group 照係甩啦，咁跟住咧佢係甩咧隔離嗰個 H 喎，咁所以呢度咧就會變咗個水 double bond 咧就喺呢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形成咗咧呢一個嘅 product 啦。咁呢個咧就叫pen2-ene，咁而咧佢係 2-methyl pen2-ene。OK，咁呢度咧就需要留意翻咧，我哋係想 OH 同埋 H 一齊甩。咁而相關地嗰兩個碳咧，要係 adjacent 嘅碳，要係鄰居嚟㗎啦。咁以及呢個 double bond 咧就會 form 咗出嚟啦。咁我哋就會有呢兩個嘅 product。OK，咁佢就問咯，邊一個 alkene 會係即係 major product 啦？咁你睇下上面嗰個 product 咯喎，上面個 product 咧 carbon counter bond 喺呢度，咁佢咧就會有兩個嘅alkyl group。OK，咁下邊嗰個咧佢都會有個 carbon double bond 喺度，咁呢度咧就會有3個嘅 alkyl group， 咁所以咧嗰個下邊嘅情況 2-methyl 嘅 pen1-ene 咧，佢即係上面嘅情況啦，佢即係得2個嘅 alkyl group。OK， 呢度話咗俾你聽啦，2個1、2，咁但係下邊嗰個咧 2-methyl 嘅pen2-ene 咧就有3個，當然我哋講緊 around 嗰個 carbon atom 面個 carbon counter double bond 啦。咁所以嗰個 2-methyl 嘅 pen2-ene 咧，佢就係 more substituted 嘅 alkene， 更加多 alkyl group 駁落去嗰個 carbon counter double bond 嘅 functional group， 咁佢就係一個 highly substituted 嘅 alkene， 咁所以咧佢就係major product 啦。咁要留意翻，咁我哋就咁樣去答就可以啦。呢個叫 Assateague rule。咁如果我哋下邊嗰個題目咯，下邊嗰個題目咧，佢就係有一個嘅alcohol。咁呢個 alcohol 咧就係有個 OH group 駁落去一個六角形嘅，所以呢個叫 cyclohexanol。cycle 一個環啦 ，hexanol。OK， 咁而呢個 cyclohexanol 咧，佢有個 methyl group嘅，今次真係要落 1-methyl 啦。1-methyl cyclohexanol，因為佢有機會 2-methyl 或者 3-methyl 嘅。OK， 嗱咁我哋咧就要睇睇呢個圖咯。呢個圖點畫咧？嗱，你就可以即係放大呢一個嘅 alcohol， 咁佢有個 OH group 喺度啦。咁而呢個碳咧，佢係主角嚟個紅色點點呢個碳，因為佢係負責甩 OH 嘅。咁有機會咧，佢係同隔離嗰個藍色嘅碳咧去駁嘅。咁會點咧？如果咁嘅情況咧，佢就呢個甩 OH， 呢個甩 H， 咁咧然之後咧冇咗 ，OK， 咁個 double bond 咧就會係喺呢一度會 form 噶啦。咁所以佢有機會咧係一個六角形，跟住咧就 double bond CH2 咁樣啦。你再畫得實啲，畫得開啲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即係畫成咧，即係咁樣嘅都得嘅嚇，冇所謂。咁呢個咧就第一個嘅即係可能性啦。OK， 好特別啊！呢個嘅alcohol。咁跟住咧，我哋就再畫第二個，第二個係點嘅咧？咁我哋又即係拆翻呢啲嘢先啦。咁咧就畫翻出嚟呢個 OH， 咁呢個咧就 CH3。OK， 咁咧今次咧就唔關嗰個 CH3 嘅 C 事啦，咁佢就關藍色呢個嘅碳事啦。咁其實本身咧就兩個 H 咧，即係 surrounding 咁樣嘅。咁所以如果佢甩咗個 dehydration 咧，就係呢個甩 H， 呢個甩 OH， 咁甩完之後咧，咁佢拆咗佢啦。咁跟住咧 double bond 咧就會係喺呢度咧就會 form 噶啦。
OK，咁但係當然咁樣 form 即係所謂咁樣 form double bond 啦，查實咧，咁我哋都唔會畫呢個 H 嘅，咁所以就會係變咗個咁樣嘅即係結構咯。咁所以咧，第二個嘅可能性咧，佢就係咁樣啦。OK，咁我第三個可能性咧，咁我哋又去即係畫一畫佢咯。第三個可能性咧，佢就會係咁樣啦。咁今次個碳咧就係下邊呢個碳啦。咁呢個碳咧亦都有兩個 H 嘅。咁如果咁樣 dehydration 嘅話咧，冇咗呢個 OH， 冇咗呢個 H，double bond 咧就會 form 咗喺呢度啦。OK，咁所以咧佢就會係咁樣啦。OK，嗱咁我哋發覺咧，即係嗰兩個綠色同埋藍色嘅 product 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OK，佢都係有個 double bond，而個 methyl group 都係黐住個 double bond。咁所以咧，佢都叫 one methyl cyclohexane 先嘅。咁所以呢度重複咗啦，所以我哋是但畫一個得啦。咁如果你根據 model answer 咧，佢就即係唔畫個綠色啦，淨係畫個藍色，其實冇所謂嘅，兩個一樣，咁你唔會當冇咗佢咯。咁我哋就比較咧兩個嘅剩翻兩個嘅 product 去對碰啦，邊一個係 major product 啦。OK，咁而家個情況咧就係咁嘅。上面嗰個情況，佢就有個 carbon double bond 啦。咁佢咧就係有兩個嘅 alkyl group 咧駁住嗰個 carbon double bond 嗰啲 carbon 嘅。OK，咁邊兩個咧？咁我用紅色嘅 highlighter highlight 佢啦，就係上邊呢個同下邊呢個咁嘅兩個嘅alkyl group 咯。咁呢隔離嗰兩個 H 唔計嘅，所以我就計2啦，就計2啦。OK，咁跟住啦，到下邊嗰個咧，佢都有個 carbon double bond 喺度嘅。咁佢呢度咧就有3個 group 啦，因為1、2、3個。咁所以下邊嗰個情況咧，黃色嗰個即係叫做呢一個情況啦，佢就係 more substituted 嘅 alkene 嚟嘅，所以佢就 major product 啦，因為呢度係計3贏上邊嗰個2嘅。OK， 就係咁啦。咁跟住咧就去到第3條啦。咁第3條咧就有一個咁樣嘅即係alcohol A 啦。OK，咁同學仔都可以諗一諗，究竟呢個 alcohol 咧係幾多度噶啦？咁其實呢個咧就係2度嘅 secondary 嚟嘅，因為 OH group 駁住嗰個碳咧有2個 alkyl group 駁住佢，咁所以呢個 secondary 嘅。好啦，咁跟住咧，如果呢個咧A 呢個 alcohol 啦，就用 consol 咧去同佢treat 啦。咁 consol 即係做 dehydration 啦。咁呢度畫得好開咯喎，就呢個 OH 緊咗係會唔見咗佢嘅啦。咁而唔見 H 咧，可能係紅色呢個 H 啦，或者係綠色呢個 H 嘅。咁所以就睇翻個 double bond 咧，即係會點樣 form 啦。如果紅色嗰個情況，用紅色筆畫啦。如果紅色個情況咧，佢就會係有個benzene ring 啦，跟住 CC double bond 上邊 H 上邊 H， 跟住咧就 CH3 啦，就會有呢一個嘅 product 會出嚟啦。咁如果唔見咗綠色嗰個咧，會點咧？咁呢度再過去咯喎，咁佢就係 benzene ring CH2 CH double bond CHH 咁樣咯。所以有呢個 product 會出嚟啦。OK，咁佢就話咧，如果做 dehydration 嘅話咧，佢就會有3個嘅 substance XYZ 會出嚟。咁點解會3個咧？明明得紅色同綠色啫。咁呢度咧就要多啲即係思考啦，就要諗到紅色咧，其實佢 can be cis or can be trans 咯。咁所以咧呢度咧，你就要留意翻咧嗰個嘅紅色嗰個嘅 alkene 可以 cis 同埋 trans。咁而綠色嗰個咧佢就唔得嘅，因為佢有2個 identical H 咧就駁住咗個碳嗰度，所以佢就唔可以 cis trans 啦。OK， 咁跟住啦，佢就話個 set 咧係好少嘅，咁所以你要睇翻個 Sative's rule 啦。Sative's rule 咧就話一個 more substituted 嘅 alkene 咧，佢就會係 major product 嚟嘅。咁你紅色呢個咧就會有1個 alkyl group， 2個 alkyl group， 咁並先計 alkyl group 噶嘛，所以佢就2啦，有2個 alkyl group。咁而咧綠色呢個咧，佢得1個 alkyl group， 咁其他3個都係 H 啊嘛，咁所以咧紅色呢個咧就會係 major， 咁而咧綠色呢個咧就係 minor product 啦。咁所以佢話 small amount of set 咧，佢就會係 double bond 喺1號位嗰個情況啦。咁呢個咧就會係嗰個set 啦。OK， 咁 X 同埋 Y 咧分別係 cis 同埋 trans 嗰個嘅isomer。OK， 咁跟住咯，佢就話 X 同埋 Y 咧，咁即係講緊嗰個嘅alkene 啦。佢係會同 bromine 起反應，會 form 咗1,2-dibromo 嘅 1,phenylpropane。咁你咧就要將咧頭先我哋講嗰樣嘢啦。OK， 就係嗰個嘅 major product。OK， 嗱咁樣代表咧，其實佢有機會係 cis 或者有機會係 trans 喎。咁你就要留意翻咧，如果佢係即係cis 嘅話咧，咁佢就兩邊咧即係咁樣撐開佢，咁樣去畫啦。OK，咁跟住咧2個 H 咧就入去畫翻上咯。
咁呢個咧講緊係 cis 嚟嘅，但佢有機會係 trans。咁你就將即係一邊咧喐咗上下，咁就 OK 嘅啦。咁但係呢兩個無論 cis 同埋 trans 咧，佢同 bromine 反應咧都會變咗一個single product。咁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加 bromine 嘅話咧 ，double bond 就會變 single bond 啦，跟住就會吉咗兩個 Br 落去啦。咁而呢兩個咧都係 identical 嘅 product 嚟嘅，因為佢變咗 carbon single bond 之後咧，咁佢就能夠 free to rotate 啦嗰支 bond。咁而呢個 compound 叫咩名咧？因為我哋有一個咧就叫做三個碳嘅叫 propane。咁而呢個 benzene ring 咧就叫 phenol，咁兩個叫 bromine 啦，咁所以可以叫做1,2 dibromo，因為 B 行先啊嘛，跟住就 1 phenol 嘅 propane 咁樣啦。咁佢就問嗰兩個 product 即係同一個 product 啦，你咪估到其實 XY 即係會係頭先我哋畫嗰啲 alkene 咯，因為佢會變咗呢兩個都係 identical 嘅 1,2 dibromo 1 phenol propane 咯。咁而 X 同埋 Y 係咩關係咧？咁佢就用一個合宜啲嘅字啦，就係 cis trans 嘅 isomer， 咁就 OK 啦。OK， 咁好啦，咁呢條咧完咗啦，去到下一條咯喎。咁下一條咧就係一啲真係organic reaction 啦。咁我哋就有個第一個啦，就有個 bromo 嘅 propane 啦。咁如果個 bromine 嘅 group，bromine atom 變咗 OH group，咁所以呢個咧就做 substitution，咁所以就 sodium hydroxide 加 heat 做呢個hydrolysis 或者 substitution of 嗰個嘅氣氯 alkane。咁跟住咧又將嗰個 alcohol 咧變咗做 alkene，即係做 dehydration 抽走粒水啦。咁所以 consul 加熱或者 aluminium oxide 加熱。咁所以呢個咧就 step 1同 step 2啦。OK， 咁跟住咧就要你做第二咯喎。第二係咩咧？咁佢本身咧就係有一個咁樣嘅 alcohol 啦，咁個名叫 2-methyl 嘅 cyclohexanol，咁佢加 aluminium oxide 即係做 dehydration 啦。咁做 dehydration 嘅話會係點咧？嗱呢度咧你可以理解翻嘅，就係佢梗咗咧呢個嘅碳咧，佢駁住個 OH group，咁佢可以咧甩咧即係左邊嗰個 C， 即係藍色嗰個 C 啦嘅 H 咧，因為呢度仲有個 H 噶嘛。OK， 又或者咧黑色嗰個碳，因為佢有兩個 H 噶嘛，就會係咁咯。咁所以如果我哋係甩咗藍色嗰個嘅H 的話咧 ，double bond 咧就會 form 咗呢度啦，咁佢就會變咗一個即係咁樣嘅 product 啦。OK， 咁如果 OH 冇咗啊嘛，所以如果係藍色嗰個 carbon 甩 H 嘅話咧，佢就會變咗呢一個 product。咁如果黑色嗰個碳甩 H 嘅話咧，佢就冇咗呢個 H 啦，跟住 double bond 喺度 form 啦，咁所以咧佢就會 form 咗咧個 double bond 咧喺呢度嘅。OK， 咁跟住冇咗個OH group啦，跟住上邊咧就係個CH3 啦。OK， 咁究竟藍色嗰個定還是黑色嗰個係 major product 咧？咁你就睇翻 stated through 咯。藍色嗰個咧佢就有3個 LQ group 咧，就係駁落去嗰個 carbon double bond 嗰度嘅。OK， 咁呢度咧就係數俾你睇啦。呢個 carbon double bond 啦。OK， 咁佢就有1個、2個同埋3個，咪3個咯。咁但係下邊嗰個咧，佢個 carbon double bond 咧就係喺呢個位嘅。OK， 咁所以咧佢係只係得2個 LQ group 嘅啫，就係呢個同埋呢個。咁因此咧，我哋就會係more substituted 嗰個嘅alkene product， 咁所以咧就會係上邊呢一個啦。OK， 咁跟住咧佢再加 HBr 喎，你有個 double bond 加 HBr， 咁其實佢係想行呢個 Markovnikov addition 啦。咁你去數翻咯，其實咧你加 HBr 即係想行 addition， 咁呢度碳同碳，其實呢度咧有一個 H。OK， 咁呢度你要即係 mention 翻啦。咁而呢個碳咧，佢係冇 H 嘅喎，因為佢 form 4支 bond 已經 form 晒啦嘛。咁所以如果對於嗰個 HBr 嚟講咧，佢應該個新加入去嗰個 H 咧就應該加落去下邊嗰個嘅碳嗰度。咁而個 Br 咧就加上邊啦，跟住將個 double bond 咧捽翻變做 single bond。咁所以咧就會有呢一個嘅即係 product 會形成㗎啦。OK， 咁好快咯喎，講埋咧最後一條 example 咯喎嚇，最後一條 example。咁我哋呢度咧有個 example 就係有個嘅alcohol 啦。咁呢個 alcohol 咧就叫 X 嚟嘅，其實佢係一個 symmetrical alcohol 嚟嘅，因為佢有5個嘅碳，嗰個嘅 OH group 咧就係駁喺咧中間嗰個3號位。咁所以佢嗰個做 dehydration， 因為 dehydrating agent 啊嘛，咁佢就問有咩 dehydrating agent 啦。咁好簡單 concentrated sulfuric acid 或者aluminium oxide 或者 concentrated phosphoric acid 都得嘅。咁呢度咧就甩個 H 啦，或者咧呢個位甩個 H 啦。但點都好，無論係左邊嗰度 form double bond，OK 呢個情況啦，咁佢就會有呢個嘅即係 product 啦。咁呢個 product 咧就叫一個叫做pentene，又或者咧
佢喺個右邊 form 個 double bond 喎，因為佢有機會咧喺右邊咧 form 個 double bond 嘅。OK， 咁佢右邊咧 form 個 double bond 嘅話咧，咁佢又點咧？因為呢個 OH 呢個 H 啦，咁佢跟住咧出走咗個 OH 同埋 H 啦，咁呢個 form double bond 都係 pentene 嚟嘅喎，咁所以咧個 Y 咧其實都係 pentene，咁但係點解會有兩個 alkene 咧？咁你就要留意翻 pentene 咧，佢有 double bond，佢係有機會有 cis trans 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畫個 pentene 咧就要畫 cis trans 啦。OK， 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佢就雖然咧望落去好似一個 product 咁啦，但係佢 cis trans 咧就會計一對嘅，咁所以佢有 cis trans 啦。所以呢度咧就係嗰個pentene 啦，就係 cis 同埋 trans。OK， 咁你即係要留意翻，畫翻兩個嘅structural formula of 嗰兩個嘅 alkene 啦，咁你就顯示清楚咧佢哋嗰個嘅即係關係，佢就係 cis 同埋嗰個trans 啦。OK， 咁個關係咧就 cis trans 同埋。咁你如果要畫嘅話咧，你可以即係畫咗個 cis 出嚟先啦，咁佢就可能兩個 H 咧擺埋上邊啦。咁跟住咧，下邊咧就係嗰個CH3，咁而另一邊咧佢就係 CH2、CH3。咁如果你要畫嗰個 trans 嘅話咧，就只係將其中一個上下調位咁就得㗎啦。OK， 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嘅即係product 啦。咁我哋要留意翻咧，就係佢哋雖然係叫做 cis 同埋 trans， 佢係唔同嘅即係 alkene 啦，但係做完 addition 之後咧，其實佢係會。由於 single bond 咧，佢 free to rotate，咁佢咧都會有一個嘅叫做冇問題嘅，佢會有一個嘅 rotation 令到佢變咗 single product 嘅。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咧，我哋係一個 pentene。OK， 咁咧嗰個加 HBr 落去嘛，佢下一 part 咧就係加嗰個 HBr 落去，咁佢咧就要加一個Markovnikov rules 落去啦。咁嗰個問題咧就係佢其實兩者咧都係有equal 嘅preference 嘅，冇話邊個係容易啲 form 冇 major minor 嘅，因為佢左邊嗰個碳佢係駁住一個 H 同一個 LQ group， 右邊嗰個碳佢都駁住一個 H 同一個 LQ group， 咁所以咧個 Br 咧或者個 H 咧可以自由駁嘅喎，咁所以第一個 case 咧就個 Br 駁喺 carbon number 2啦，另一個 case 咧就個 Br 咧駁喺嗰個 carbon number 3嗰度。咁如果佢駁喺 carbon number 2嘅話咧，佢就會變咗呢一個嘅product 啦，2 bromo 嘅 pentene 啦。咁如果駁喺3個位嘅話咧，佢就會係變咗 3 bromo 嘅pentene 啦。咁而一個問題咧，佢就話俾你聽咧，佢出到嚟個 product 咧，佢一對嘅bromo alkene 啦。OK， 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 2 或者3嘅 bromo alkene。咁但係佢就話其中一隻咧，佢係 optically active 嘅，咁啊叫你解係解邊隻啦。OK， 咁有機會2，有機會3啦。咁我哋喺 C1 嗰度都畫咗啦，因為呢個情況啦，就係個3 bromo， 一個情況咧就係2 bromo。咁如果佢係optically active 嘅話咧，咁佢就應該係講緊咧呢個情況啦，就係2 bromo pentene 嗰個啦，因為佢有個 chiral carbon， 所以呢個就係一個chiral carbon atom。好似呢個咧就係2 bromo， 咁而呢一個咧就會令到佢咧有一對嘅二 lensoma 啦。咁咪所以 optically active 啦。OK， 咁咧關於嗰個嘅dehydration of alcohol 變咗 alkene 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